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睇標題都睇到啦，今期嘅題目咧就係鬼病。咁可能就咁睇咧，就大家都會有啲一頭霧水啊。泛指嚟講咧，就係關於一啲由靈體咧而影響到個人咧而產生嘅病啦。咁呢啲先可以叫做鬼病。咁陣間節目裏邊會詳細啲講噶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如果大家睇完今期節目之後覺得中意的話咧，咁就麻煩大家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就最好撳埋側邊個鐘仔，咁樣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另外咧，如果想支持本台發展的話咧，就可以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咁而除咗超級感謝功能之外咧，亦都係透過咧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咁好啦，咁呢度借少少時間咧，就多謝幾位聽眾先。咁佢哋分別就係 RDD 啦，就 WLCS 12000、二拎峰、Chanway Tong， 咁佢哋都係透過咧超級感謝功能咧支持咗我哋嘅。好啦，咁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好啦，咁今期咧要講嘅題目咧就係鬼病啦。呢個名咧其實都唔係咁常見啊。我初屋企人問我今期做咩題目，我同佢講話做鬼病咧，我屋企人咧就同我講咧，反而問我佢話，即係乜鬼都會有病嘅咩？即係佢以為係即係啲鬼有病啦。當然啦，鬼病就並唔係呢樣嘢。一般嚟講咧，鬼病嘅意思咧，通常嘅意思咧就係一啲人咧，因為佢就即係衝撞咗啲鬼神啊。結果咧就會出現咗身體啦，或者心理上邊咧嘅出現咗一啲病症啦。而呢啲咧好多時咧就係喺現代醫學裏邊咧都解決唔到嘅。呢個就係一般嚟講我哋所謂嘅鬼病啦。但係其實講鬼病呢樣嘢咧，我都諗咗一輪嘅，因為咧其實呢個位咧就有啲即係點講咧，有啲爭議啊，或者係唔係咁好嘅。因為咧，通常咧，如果講咗之後咧，好多人我驚佢哋會認住之後咧，就亂咁揾人幫手啊。遇到啲神棍咧，問題就好大。呢個我陣間會講，即係個情況係點噶啦。講翻正常先。通常嚟講咧，你鬼病嘅即係出現嘅病徵啊，即係出現咗嗰個病症咧，就其實就五花八門。即係無論係即係好多時而家啲人都係講話係心理上，即係可能啲心理疾病啦，可能精神方面啦，或者係情緒病之類啦。而除咗呢樣之外咧，其實生理上嘅病咧都有可能會出現嘅。而呢啲病咧，往往就係而家現代醫學方面咧，亦都冇話即係可能你揾咗佢啊已經。但係都醫唔好嘅一啲病症。我哋由啲簡單嘅講起先啦。譬如喺生理方面，譬如你覺得成日都唔夠瞓嘅，個人好攰，但係咧又揾唔出原因。或者係咧明明係即係下大熱天時，好似而家咁樣啦。但係咧你個人咧就會成日覺得咧就好凍嘅，即係成個人都好似冰冰冷冷咁樣。呢個有可能啦，但係當然亦都可能有時係體質問題啊。另外有啲特別啲嘅就係不明嘅痛症啊，即係無端端有啲位咧就個身體裏邊咧就喺度痛，但係你睇醫生咧，醫生即係可能就睇過照過咧，都發覺你冇事咧，呢啲都有可能係嘅。另外啦，就例如就你明明食肉冇問題嘅，即係飲食照常嘅，但係體重咧無緣無故下降，即係急降得好緊要咧，亦都係有可能。再者啦，如果你經常都係俾相同嘅噩夢喺度困擾啦，而身體上亦慢慢出現咗一啲可能爪痕啊之類嘅嘢咧，呢啲個成數咧就更加高啦。至於喺即係呢啲係即係生理方面啦，而喺心理方面會有啲咩咧？就可能係有個人咧即係性情大變啊，即係可能平時就好開朗嘅，突然之間就變得沉默寡言，或者個人咧就好容易咧就即係發嬲啊，或者係即係情緒失控咁樣。亦都因為呢啲原因咧，所以好多時都會同啲情緒病咧就混淆咗。另外啦，好多時你即係有啲鬼病嘅人咧，都會目光呆滯嘅。你忽然之間咧，即係可能你係個屋企人啦，或者朋友啦，你對佢都好熟悉啦，但係咧你會發覺咧，佢突然之間個表情啊，各方面咧都變到好陌生咁樣啊，即係都好似變咗第二個人咁，會有啲兇狠啊、好怨恨嘅眼神之類啦。另外一啲就好明顯噶啦，例如有幻覺啦，即係成日話見到啲人影啊、黑影啊，又聽到人叫自己個名啊，同時又有陣時咧仲會失控咧，就無端端即係自己一個人喺度自言自語啦。另外就行為反常啦，譬如佢生活突然之間日夜顛倒，又會怕光啊，中意孭埋啲黑暗嘅地方啊，呢啲都有可能咧就係得咗鬼病嘅其中一個即係病徵嚟嘅。
咁啊，另外就戲劇性啲嘅，咁可能咧佢就明明唔識一種語言嘅，或者係地方方言啦，突然之間咧就會講呢啲説話咧，咁啊亦都有可能係。咁而得到鬼病嘅成因咧，就即係有好多嘅。咁啊，簡單嚟講啦，通常都係咧因為身體虛弱啦、情緒低落或者精神不振之類，即係你個人本身嘅氣場咧就減弱咗啊，咁啊容易會被嗰啲邪氣入侵啦。咁啊，另外啦，就係可能有陣時咧就係冒犯咗啲鬼神啊。即係可能你去完啲墳場啊，或者去一啲人哋辦白事嘅地方啦，咁啊當中唔小心做咗啲不敬嘅嘢咧，或者攞走咗佢哋其中嗰度嗰啲嘢咧，都會有機會做咗呢樣嘢嘅。咁啊，另外如果你譬如你褻瀆啲神像啊、墓碑啊呢啲啊，當然會有啦，呢啲都唔使多講啦。咁啊，另外最麻煩嘅就係咧，有陣時可能係一啲冤親債主啊，即係可能你係未必係今生結下嘅怨嚟嘅，可能係前世結下嘅怨咁樣。即係佢翻嚟又即係可能得罪咗佢之類啦，或者係即係同佢做嗰啲唔好嘅嘢啦，咁啊結果佢就而家就嚟報仇，呢啲係最難搞噶啦，即係佛家方面都有講，呢啲好難搞。咁啊，另外就係如果你去過一啲唔好嘅地方，譬如啲兇案現場啊、意外發生嘅地方之類咧，呢啲又係好容易會即係中咗招嘅。咁啊，講完成因或同埋症狀之外咧，咁啊講下處理嘅方法啦。咁呢個我諗都係大家較為關心啲嘅啦。嗱，咁但係呢個位咧就真係要好小心，因為咧其實就大家都知啦，有好多神棍喺四周圍揾食啦。即係其實喺 YouTube 裏邊亦都唔少啊。大家應該即係如果係聰明嘅讀者，應該都觀察到好多。咁啊嗱，如果正統嘅方法咧，講真，第一句講嘅，即係如果我哋應該做嘅次序係點咧？即係去揾症，即係如果有唔舒服，即係無論係生理或者心理啦，都係睇咗醫生先，揾個醫生檢查咗好。即係你一個醫生睇唔出，你可以睇多2-3個。咁啊，之後睇完之後，如果真係都唔得咧，即係其實當中包括埋中醫啊。有陣時中醫都可以，你唔好即係諗住中醫係點講啊？未即係好傳統，未必係而家咁先進嘅嘢啦。但係其實中醫咧好多時，我即係以個人經驗嚟計咧，佢嘅功效咧好多時都好神奇嘅，都 OK 嘅。咁啊，譬如你睇完晒西醫中醫啊，都唔得的話咧，其實咧你先至好向呢個鬼病呢個即係喺宗教方面咧去處理。咁啊，處理呢個位咧就要好小心啦。咁啊，一般好多時啲神棍即係一般啲所謂嘅師傅啊，即係叫標明師傅啊，佢自己叫自己做師傅啊。或者係有某啲人啊叫佢做師傅咁樣推捧佢啦，咁呢啲又好小心啊！呢啲就講真，佢係咪真係真嘅咧？首先就好難辨認，另外佢法力夠唔夠，係咪半桶水咧？即係都好難知啊！咁所以咧，如果正統的話咧，最好就唔好去揾呢啲坊間嘅師傅啦。即係可能而家我講呢個説話得罪好多人，咁但係因為咧，其實咧，就算喺宗教方面你要處理咧，你有好多方法嘅。喺正統方面，即係。你譬如道教嚟講，咁你香港有好多即係寺廟啦，係啲大寺廟嚟嘅。咁基本上佢哋都係即係佢係隸屬咗去寺廟管理局㗎，咁係即係註冊機構嚟㗎。咁啊有人管理，有人成，咁啊呢啲就通常就唔會呃你㗎啦。咁有啲咩大廟咧？咁大家都知㗎啦。咁你譬如如果九龍方面，你黃大仙啦，咁啊黃大仙佢基本上就裏邊好多服務啊，即係甚至乎佢當中連中醫都有。咁如果你真係去睇佢的話咧，咁應該會有一個較完善同埋佢唔會呃你錢嘅方法咯。咁啊，另外如果你香港嘅，咁我亦都有成日去參拜就係灣仔北帝廟啦。咁啊，佢亦都好出名噶啦。咁啊，當佢亦都係即係受呢個即係華人寺廟管理局即係管理嘅。咁啊，佢哋其實就有好多服務嘅，除咗你去拜神之外，佢哋你行去啲廟祝度咧，其實佢哋都直情咧有個表咧貼咗出嚟噶，即係幫你咩神佛開光啊嗰啲啦。咁啊，其中一樣咧就係送陰神，送陰神啊，即係幫你驅邪啦。咁啊，佢哋驅邪咧嗱，我嗰陣時睇，我因為我唔係成日裝嚟嘅，我有一次睇到嘅啫。咁啊，其實都係600-700蚊嘅啫。咁啊，其實數目就有限。咁啊，應該咧即係佢就唔會呃你呢啲嘅。而且我仲親眼見過一次咧，就係嗰啲廟祝幫人就係驅邪啊。佢哋即係喺度問啦，即係問點樣，即係要點做啊，咁樣先可以解決到啦。咁啊，當中咧佢就講到咧，就即係可能要做法事啊，打齋啊。咁佢自己都講咗句個廟祝，佢話嚇，佢話唔係要搞到咁啊！你打齋好大劑嘅喎，即係講起啲錢猛猛聲嘅喎，咁好大劑嘅喎。即係其實個廟祝咧，佢都唔想你係即係遇到要打齋啲情況。咁所以你憑佢嘅説話嘅行徑啊，各方面嚟計咧，即係呢啲係一啲正派真係正路嘅一啲方法啦，同埋一啲人物啦。咁啊，至於佛教方面，咁啊
其實佢都有嘅，咁但係咧你要接觸到佢嗰啲人，佢先即係嗰啲即係管理層啊，佢先幫到你。咁呢個咧，我哋一般人咧就好難接觸到嘅。即係一般嚟講，咁你要有翻咁上下人物咧，可以揾到當中嗰啲管理人咧先至知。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有誠心，你去到即係逐層由嗰啲即係可能由嗰啲少少嗰啲管理員問起咁樣問上去咧，咁可能亦都有機會接觸得到嘅。咁啊，譬如呢啲就會係一啲正路啲嘅方法咯。咁啊，一般嘅如果你係坊間嘅師傅的話咧，咁我就唔係咁提議噶啦。即係我唔係話一竹打一船人，話所有坊間嘅師傅都有問題，而係一般人嚟講，我哋好難去判。即係如果我哋撞到一個師傅，或者有人介紹一個師傅咧，我哋好難判斷佢究竟個能力或者係佢嘅真實性有幾高。咁當然啦，喺坊間嘅師傅裏邊咧，有啲都係即係叫有料到嘅。咁我亦都曾經遇過。咁就話說咧，我細個又住屋村啦，咁啊。其實嗰個位咧就有啲奇怪，咁啊當中咧就其實有間咧好隱蔽嘅道觀喺度嘅，咁啊一般人我哋都冇去睇過，住幾廿年，咁啊收尾咧就有一次我啊喺嗰個度即係喺屋村裏邊嗰個茶餐廳食早餐啦，咁啊搭台噶嘛，隔離台咁啊有人喺度又食嘢，咁嗰陣時你知道咧原來就係一邊咧就係一個善信嚟嘅，就揾嗰度咧其中一個嗰啲咁嘅即係管理人啦，即係嗰間道觀就喺度傾偈啊，嗱但我唔肯定係咪啊。我淨係知聽好多人講過咧，話我哋嗰度係有啲高人喺度嘅，咁但係咧就係邊個咧就從來冇接觸過，咁我都係懷疑嗰日聽到嗰個咧就係嗰啲嚟嘅啫。咁啊，佢裏邊一對話就大家都諗到㗎啦，都係嗰啲即係問個師傅話點樣啊，可唔可以搞啊，即係嗰類嘅嘢啦。咁啊個師傅咧點知就好斬釘截鐵咁樣就話，佢話唔係啊，即係幫你問咗啦，即係呢一個咧肯定係精神病，就唔係真係有鬼搞。即係佢話你冇嘢可以做啊，你即係俾啲恆心去睇醫生啦咁樣。咁啊，所以就話咧，真正有能力或者係正氣嘅師傅咧，坊間都係有嘅。咁但係咧，你真係要好彩咧，你先會遇得到。咁啊，所以咧就即係要揾師傅去要解決呢個，就真係要好小心啦。咁啊，都係建議大家去翻啲正統啲嘅廟宇啊，或者係佛堂之類啦。咁啊，今次點解會講呢個題目咧？另一個原因就係咧。就好多時，即係而家睇到啦，即係舊陣時我哋唔多講噶，即係都係話啲人咧精神病嗰啲咧，即係都好忌諱啊咁樣。但係而家就講到咧就好開明啊，即係成日話都話香港人5個人裏邊就有一個有情緒病咁樣。咁啊，其實咧就呢個情況就係好多時情緒病咧。就一來可能係真係情緒病啦，咁但係因為其實當中咧有好多時我哋聽翻嚟嘅故事咧，都可能咧係同咧即係撞到一啲污糟嘢或者惹咗一啲咁嘅嘢咧有關嘅，咁所以咧就都係，但係都跟翻嗰個程序啦。你睇咗正統醫生先，如果真係發覺咧即係醫唔到嘅的話咧，就都不妨試下向宗教方面去試下諗下。嗱，我唔係好推薦呢樣嘢啊，不過就即係話始終都仲有一個出路喺度咁解。因為咧，其實有陣時都好痛恨嘅，即係你坊間係好多啲神棍嘅，即係佢哋專係喺人哋咧，即係好無助嘅時候咧，即係有病啊嘛，咁你人哋喺咁無助嘅時候咧，你就走去呃人錢，咁其實呢啲行為真係非常之卑劣嘅。本來所以我亦都即係諗呢個題目都諗咗好耐，講唔講？因為我驚大家好容易咧，到時咧都會偏向咗去揾呢類人啊，即係驚你哋會即係成為咗佢哋嘅目標。咁啊，所以大家咧就喺選取方面咧，即係萬一啊，即係咁唔好彩，親身或者係有朋友啊、親人啊遇到啲咁嘅情況咧，揾解決嘅方法方面咧，真係要好小心。咁好啦，咁啊啲硬嘅資料就講咗咁多，咁跟住嚟咧就講翻兩個有關於呢啲鬼病嘅故事啦。嗱，好啦，咁我哋啊講完咗鬼病嘅一啲基本資料啦，咁我而家嚟緊咧，我就講翻兩個咧，我就喺網上面搜集翻嚟嘅，同佢有啲關係嘅故事啦。咁啊，其中一個故事咧就發生喺醫院度嘅。咁啊，主角咧我哋化個名俾佢啦，就叫阿 May 啦。咁阿 May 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咧畢業冇耐嘅護士嚟嘅。咁佢咧就負責咧就派去咧喺港島區一間醫院啊嘅老人病房裏邊做嘢。咁啊，而從表面睇咧，阿 May 咧就同一般嘅護士，即係新護士啦，就冇乜分別嘅。咁但係咧，其實咧佢裏邊咧就有一個不為人知嘅秘密，因為咧咁其實咧佢係屬於一種咧幾靈異嘅體質，或者唔應該叫靈異體質啦，係一種敏感體質。咁啊，佢雖然冇陰陽眼，咁佢睇唔到即係嗰啲鬼嘅。咁但係咧，佢如果喺四周圍有呢樣嘢的話咧，咁佢就約略可以感覺得到。咁啊，但係只係止於感覺嘅啫。就唔可以話好清楚咧，就知道佢係即係喺邊度啊，或者見到啊，咁啊唔得嘅。
咁啊，對於一個護士嚟講，其實都幾罩忌啊，因為你醫院裏邊啊，即係好多呢啲嘢噶嘛。咁但係咧，因為佢已經由細習慣到大咧，咁佢都即係都冇乜所謂啦。加上佢嘅志願咧就係諗住做護士幫人，咁所以咧佢亦都咧就決意要做呢份工啦。咁啊話說咧，當佢最初嚟到病房嘅時候咧，即係個病房裏邊已經有啲原本嘅病人喺度噶啦嘛。咁啊，其中裏邊有一個咧就叫陳婆婆。陳婆婆其實就唔係好大嘅，60歲嘅啫。咁就喺病歷上邊咧就話佢咧就患有呢個咧認知障礙症啊。咁啊，佢個情況咧就較為特別，屬於一種咧叫做黃昏症候群啊。咁啊係點樣嘅咧？即係點解會叫做黃昏症候群咧？就係咧個病人咧，如果喺日頭嘅時候咧，就會好清醒嘅喎。咁啊，即係同一個正常人無異嘅。但係唔知點解咧，一到夜晚之後，即係黃昏過後之後咧，佢啲病人咧就會發作噶啦。咁啊，成個人咧就好似變咗第二個人咁。咁啊，個病情咧亦都變得咧就相當之嚴重。有陣時即係無法認知嘅嘢咧，係包括咧即係連即係啲護士佢又唔認得啦，甚至乎咧自己一啲日常嘅護理咧，就會飲啖水咧要點飲咧，佢都分分鐘會問人嘅喎，即係要我點至飲到呢杯水啊咁樣。咁個情況都幾嚴重。但係咧，不過咧，令阿 May 咧之所以咁注意阿陳婆婆嘅原因咧，就並唔係因為佢嘅病情，而係阿 May 咧就佢每次接近陳婆婆嘅時候，或者佢望到陳婆婆啦，佢都會感覺到咧陳婆婆本身咧就唔係一個人嘅，佢就覺得咧佢嘅身上邊咧好似咧係有靈體咧附住喺度一樣。咁啊，但係當然啦，呢樣嘢佢心裏邊知道就算啦，真係唔可以講俾人聽噶。但係陳婆婆佢本身個病徵咧，真係就係一個即係典型嘅黃昏症候群。即係你喺日頭嘅時候咧，佢係可以咧，即係如常咁樣同你哋傾偈啊，對答如流咧，咩問題都冇咁樣嘅。甚至乎咧，佢仲會睇報紙，睇完報紙之後咧，你如果啲姑娘得閒即係同佢吹水的話咧，佢都會同你傾下新聞啊。即係如果就喺嗰個時間睇的話咧，分分鐘你會覺得咧，根本上就係即係醫生判錯症啊！即係佢根本上就唔應該入去病房。咁但係咧，每日嘅一個轉變嘅地方就係咧，每當電視開始播咗即係晚間新聞節目啊，即係6點幾嗰個嘅時候咧，一播嘅時候咧，陳婆婆咧就會望住個電視機之後咧，成個人咧就呆咗，咁之後咧就開始發作噶啦。佢通常嘅情況咧就係咧，首先就係即係隻眼定定咁望住個電視啦，之後個口又擘大咗咁樣，之後個人咧就好似好迷茫一樣。咁跟住嘅時候咧，就開始咧就即係對住周圍嘅嘢嘅認知咧，都開始慢慢消失噶啦。咁啊，基本上夜晚嗰餐飯咧，佢就唔可以自己進食噶啦。咁啊，通常咧阿 May 咧都要幫佢即係餵佢俾佢食。咁啊，但係都話晒叫做得老人病房，咁啊餵啲公公婆婆食嘢咧，阿 May 都預咗噶啦。咁所以咧佢亦都冇乜所謂。不過咧就每次當佢即係要照顧陳婆婆嘅時候咧，佢總係就覺得陳婆婆身上邊咧係有啲靈體咧附咗喺度。但係咧佢因為佢本身佢淨係即係敏感體質啫嘛，即係佢有冇學過嗰啲嘢啊？佢亦都唔知應該點樣去即係應付或者點樣幫佢啦。咁所以咧佢亦都只係可以做到護士嘅責任，咁啊即係盡量照顧佢嘅身體啦。咁啊試過有一晚，咁啊夜間嚟嘅，咁啊尾就即係喺個護士室嗰度休息緊啦。咁啊佢無意之中咧突然之間發現咧，陳婆婆咧張床咧冇咗，佢即係空咗啊，就唔見咗啊陳婆婆。咁佢啊即刻緊張起上嚟啦，即係無端端夜媽媽佢走咗去邊啊？咁啊跟住當佢四圍開始揾嘅時候咧，咁啊好快就揾到啦。咁啊原來陳婆婆咧，佢就唔知做乜嘢，自己一個人咧就落咗床啊，就走咗去間大房嗰度咧嘅其中最尾即係近窗口嗰個位，咁啊對住個牆角咧就坐咗喺度，之後個口咧就喺度口噏噏，咦咁樣就唔知係講啲乜嘢。咁啊尾見到咁啊即刻走過去啦，咁啊拍一拍陳婆婆個膊頭啦，佢就話：喂，婆婆啊，第一好凍啊，你喺度做乜嘢啊？快啲翻上床瞓覺啦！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咧，陳婆婆咧即係佢原本講緊嘢咁樣啊嘛，即係咦咁啊，咁啊突然之間就停咗口，冇講咗嘅嘢。之後咧個頭咧就慢慢咧擰轉過嚟，咁啊望住阿 May。咁而就喺呢剎那咧，即係陳婆婆擰咗過嚟之後咧，你發覺佢個樣咧同平時唔同嘅喎，因為平時佢喺夜晚嘅時候咧已經成個人咧呆呆滯滯咁樣噶啦嘛。但係咧喺呢剎那咧，佢好精靈咁樣咧，即係成個人好精神咁樣嘅。咁啊而佢突然之間就開口講嘢，但係開口講嘢嗰把聲咧就並唔係佢平時嗰把聲嚟嘅，而係一個咧你大概當佢係20-30歲左右嘅一個後生女仔嘅聲。咁佢就淨係同阿 May 咧就講咗一句，佢就話啦：你唔好搞我。咁佢講完呢句説話之後咧，阿 May即係有啲惡咗一惡啦。但係咧一講完佢呢個説話之後咧，陳婆婆本來個樣咧好精神咁樣噶嘛，但係突然之間咧下一剎那咧就已經係又變翻之前咧呆呆滯滯嗰個樣喎。
之後咧，佢就望咗阿咪，即係自己都唔知應該做啲咩好。咁阿咪其實頭先俾當時佢嗰個人突然之間講咗句咁嘅説話咧，就嚇咗一跳嘅。咁但係咧，佢都算，因為佢可能覺得自己唔知係咪翻夜間唔夠瞓啊，聽錯啫。咁啊，結果收尾咧，佢都係咧同阿陳婆婆講，即係話即係坐喺地下唔得㗎，凍咁樣。咁佢就扶翻起阿陳婆婆咧，就帶翻去翻床瞓。咁啊，嗰一晚咧，收尾就冇事嘅。咁啊，婆婆咧就結果喺床度咧，就即係安靜咁樣咧，就瞓到第二朝。但係咧，阿咪咧就始終覺得咧，頭先咧陳婆婆同佢轉身同佢講説話嗰個人就並唔係陳婆婆嚟，佢就懷疑咧應該咧就係佢成日感覺到咧就係附咗喺陳婆婆身上面嘅一個靈體嚟嘅。咁啊，於是乎阿咪咧就覺得對於陳婆婆呢個情況咧就即係好好奇啦。咁佢亦都想知道究竟係咩事。咁啊，結果喺跟住落嚟嘅日子咧，佢就成日都明查暗訪咁樣咧，就問啲人啦，知唔知道陳婆婆個來歷啦。咁啊，佢就揾個護士長啦。咁啊，護士長叫 Cecilia， 咁佢哋通常叫佢做師姐嘅。咁點知咧，阿師姐咧就嘆咗口氣啊，同佢講聽完之後，佢就話啦，佢話：係咁噶啦，呢度啲嘢係咁噶啦。喺老人病房裏邊咧，好多嘢咧根本上就科學解釋唔到噶。你當睇唔到咧就得噶啦，淨係做你自己份內事就好噶啦。最緊要咧就唔好惹埋啲咩麻煩上身就得噶啦。咁啊，收尾有咩又再講啦？佢話，但係都好奇怪喎。其實以陳婆婆個年紀咧，其實唔應該咁快就會有認知障礙症嘅喎。即係會唔會佢身體上邊咧有啲咩特別之類咧？咁之後咧，阿師姐又繼續講，即係有啲唔耐煩噶啦，已經同佢講，佢話你都幾八卦嘅喎。佢話唔知啊，其實我都唔即係大家都連醫生都唔知道點解佢會咁。咁但係咧就淨係知道啊，呢樣你唔好講俾人聽啊。咁啊，從嗰啲家人啊各方面我哋聽翻嚟至知咧，原來咧阿陳婆婆後生咧同佢老公兩個咧就係做偏門嘅，咁啊放數即係放高利貸嘅。咁啊你做得呢樣嘢，咁當然你做埋一啲傷天害理嘅事就在所難免嘅啦。咁所以阿師姐都講，佢話其實可能阿陳婆婆呢啲即係咪叫做現眼報咯。咁啊咪聽完之後咧，咁啊即係聽完咗之後就即係唔該咗阿師姐，咁啊算數啦，咁啊行開咗。咁但係咧就喺佢心裏邊咧，佢就開始咧，即係對於點解佢會覺得啊陳婆婆身上面會有個靈體喺度呢樣嘢咧，就有少少眉目啊。咁佢可能咧就覺得應該係唔知係咪佢之前害嗰啲人咧，即係揾佢報仇之類嘅嘢。咁收尾咧時間咧就過咗冇耐，咁啊陳婆婆個病情咧就一直都係即係如常咁樣啦。咁啊個情況就有少少惡化，咁但係就唔係話佢嗰個精神上邊啊，而係佢嘅身體上邊咧就有啲問題，即係物理性上邊。咁首先就係佢身體上邊咧，就突然之間啲手腳咧就會出現好多咧，好似俾指甲咧爪完之後咧壓咗落去咧啲咁嘅瘀痕喺度。嗱，呢樣嘢好罩忌噶嘛，因為如果你家屬見到咁樣咧，分分鐘以為係即係你即係個婆婆由啲護士照顧噶嘛。如果佢有啲咁嘅爪痕咧，啲家屬咧分分鐘會覺得可能係啲護士粗手粗腳咧整成佢咁樣噶嘛。咁所以佢哋對呢樣嘢都幾緊張。咁啊，但係咧就當然啦，佢哋就其實就問翻咁多位護士，其實佢哋就冇人話即係咁大力或者即係點樣唔好咁樣對待個陳婆婆嘅。咁嗰啲爪痕咧係無端端出現嘅啫。咁呢樣嘢咧，其實對於佢哋護士嗰邊嚟講咧，都有啲困擾嘅。咁啊，另一方面啦，陳婆婆咧就成日都會咧，就喺夜晚嘅時候咧，就話自己覺得好凍，凍到咩情況咧？就係佢哋咧佢哋就即係加氈俾佢啦。結果咧就加到咧成3張氈冚住佢咧，佢都仲係會話自己凍嘅。咁啊，收尾佢哋就問過醫生嘅，咁醫生咧就其實又即係好點當了事嘅啫。佢啊話。佢話爪痕嘅嘢咧，可能佢自己咧就唔知點樣，自己找到自己又唔知，咁佢有認知障礙噶嘛，佢又唔記得咗，咁所以咪即係佢好似覺得俾人找咁咯。而凍呢樣嘢咧，其實好多時都係個人嘅觀感嚟嘅，可能佢自己就即係因為個腦有問題啊，所以就成日會覺得凍。其實根本上咧，佢嘅身體就冇乜問題。咁啊，你哋咧就即係照樣咁樣照行照做就好噶啦，照樣照顧佢得噶啦，唔需要特別再即係擔心乜嘢嘅。即係喺醫生嘅角度睇，佢係正常嘅，都仲係即係喺正常病啫。意思即係唔係話佢即係個人好翻。咁之後後尾佢哋聽完之後咁就算啦，咁啊即係繼續做翻份內事啦。總之就即係照顧個工作就冇鬆懈啦。咁樣咧，收尾咧就直到有一晚，咁啊又係夜間嚟嘅，咁啊又係尾當夜間啦。咁啊喺半夜嘅時候咧。又唔喺個床度，又唔見到陳婆婆，又唔知佢走咗去邊。咁啊咩啊，即係第一時間就去翻上次嗰個角落頭睇下佢係咪又踎咗喺度啦。咁但係咧佢又唔見陳婆婆喎。咁開始咧佢就慢慢咧就四圍揾啦。
咁啊結果咧咁都唔難揾嘅，收尾佢好快咧就喺佢哋嗰個大房裏邊嗰個即係最尾嗰個廁所嗰度咧，就見到個陳婆婆。咁嗰陣時咧，陳婆婆咧就好怪喎，因為咧佢其實佢平時咧，即係佢年紀大啊，佢其實係有少少駝背嘅。但係咧，當佢見佢嗰陣時候咧，佢發覺咧陳婆婆咧係成個人咧企到直一直。佢個情況係點咧？佢就喺廁所嗰度咧，個人就企喺咗嗰啲洗手盤上邊嗰啲前邊啊，個人就企到好直咁樣，咁就望住對面塊鏡，即係洗手盤上面啲鏡。之後咧就喺度咧，咦我又喺度自己講嘢，即係同上次一樣。咁呢次咧，阿 May 咧覺得佢對於陳婆婆體內裏邊啊嗰個靈啊，佢覺得佢嗰個靈嘅力量咧就比之前咧大咗好多。咁啊，於是乎咧，阿 May 自己都見到咧都有少少驚。咁佢就喺度慢慢咁行埋去啦。之後佢就開聲講啦，佢話陳婆婆啊，你企喺度做乜嘢啊？你係咪有啲咩唔舒服啊？甚至要點樣幫你啊？咁樣。咁啊，當佢一度咁樣講，一度行埋嘅時候，即係差唔多，即係行到佢身邊嘅時候咧，咁嗰個時候咧，陳婆婆咧又擰轉個頭過嚟，呢一剎那咧，又係同上次一樣啦，個樣咧又再唔係呆滯，成個樣咧都係好似好精神咁樣。之後咧，佢仲要一嘴角咧就有啲笑意。咁啊，陳婆婆又再次出聲啦，咁把聲咧又唔係佢，又係一個咧好似後生女仔咁嘅聲。之後嗰把聲就講啦，佢話嗱，你而家都知道呢個陳婆婆佢係咩料噶啦，我亦都唔怕同你講。我哋一家人咧，當年咧就係因為咧還唔到錢俾阿陳婆婆佢兩公婆啊，咁啊結果咧就俾佢哋咧就鎖住大閘，之後就放火啊，咁啊結果成家燒死咗。佢而家翻嚟咧就係咧要攞阿陳婆婆命嘅，等佢咧就唔可以逍遙法外，就可以安享晚年。嗱，雖然佢咧就壽元未盡，我就帶唔到佢走，但係我都唔可以令佢好過嘅，我就唔可以令到佢咧就安享晚年兒孫滿堂。我點都要咧就搞到佢咧就過唔得好噶啦。咁啊，你啊最好唔好多管閒事。如果唔係咧，你都會幾麻煩。咁啊呢個時候阿 May咧就更加驚添啦。咁啊口震震度講啦，咁啊講落去嗱，首先講清楚先，我就唔係特別要幫佢做啲乜嘢嘅。咁我只不過我職責所在咧，即係佢身體上面嘅嘢咧，我要照顧佢嘅啫。你就唔好誤會。嗱，你至於你哋之間有咩恩怨咧，我亦都唔想理。但係咧，呢度始終係醫院，有其他病人，你最好咧就唔好影響到其他病人。之後咧，嗰把女人聲，即係陳婆婆嗰把女人聲咧，就喺度講啦。佢話你放心，即係冤有頭債有主，我都係嚟報仇嘅啫。我目標只係佢一個，我就唔會搞到其他人嘅。咁啊，當佢講完嘢之後咧，突然之間啫，又即係下次好似變面咁樣，陳婆婆咧又變翻咧目光呆滯咁樣。之後個人咧仲要好似企唔穩咁樣咧，就要揾隻手咧就扶住個瓷盤咁樣。就阿 May 見到咁樣，即刻就即係撲上前扶住佢先啦。咁啊，收尾就將佢扶翻上床啦。咁啊，做咗啲簡單檢查就乜事都冇嘅。咁啊，但係去到呢一刻咧，阿 May 咧就終於知道咧，即係究竟陳婆婆身上面咧係發生咗咩事啦。咁啊，自從嗰一晚之後咧，收尾就過咗冇耐啫。咁啊，陳婆婆個情況咧就急轉直下。咁佢即係有認知能力嘅時間咧，本來佢日頭係好清醒噶嘛，但係咧清醒嘅時間咧就越嚟越短。咁啊，去到深尾嘅時候咧，佢就連日頭嘅時候咧都唔認得人。咁啊，結果所有咧啲仔女啊孫啊嚟探佢咧，佢根本上咧都一個都唔認得，都係呆呆滯滯咁樣望住佢哋。咁啊，而佢嘅身體咧，亦都係即係連自己食飯都照顧唔到啦。即係當然廁所嗰啲嘢去唔到啦。咁就真係變咗就好似即係嗰晚好似同嗰個怨靈所講一樣啦。即係可能陳婆婆咧就壽元未盡啦，即係陽壽未盡啦。咁嗰個靈體亦都帶佢唔到走。即係佢，但係佢唯一報仇嘅方法咧，就可能咧就令到佢咧就變咗個人咧，影響咗佢個腦啊，就令到佢就變咗呆滯咁樣，就連自己嘅仔女啊孫啊全部都認唔到，即係成個咧就好似植物人，或者唔應該叫植物人啦，即係好似一個即係木偶咁樣咯，即係只係一個即係有生存機能運行緊嘅軀殼，但係喺感情上邊所有嘅親情啊各樣嘅感情所有嘢咧，對於佢嚟講咧就已經完全冇晒。咁呢一個咧，可能就係佢當中嗰個女嘅靈體咧，可以做到嘅咧，唯一一個地步嚟啦。咁啊，而收尾過咗好一輪之後咧，阿 May 亦都俾人即係調去咗第二個病房度工作嘅。咁但係咧，阿 May 就講翻咧，就直至到佢去咗第二個病房之前咧，佢都係仍然好清楚感覺到咧，陳婆婆身上面嗰個靈體咧，一直都係依附咗喺身上邊就冇走過嘅。
即係陳婆婆呢個病究竟係一個真係話即係早咗發作嘅認知障礙症啊，定係因為佢俾靈體騷擾咧，而令到佢咧個腦咧出現咗問題咧？嗱，呢樣嘢咧就真係不得而知啦。咁啊，如果真係個靈體搞成佢咁樣的話咧，咁就即係呢一個就係好明顯一個典型嘅一個鬼病嘅例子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又係有關於鬼病嘅故事咧，就發生喺一個三人家庭裏邊。咁啊，我哋化個名俾佢啦。咁啊，佢家人啊叫姓陳啦，即係陳生、陳太。咁啊，同埋咧佢有一個咧就呢個讀6年級嘅仔。咁我哋叫佢做樂仔啦。咁啊，本來一家人咧，佢哋都算係即係樂也融融咁樣啦。咁但係咧就收尾就好景不常咧，咁就同好多都市人一樣啊。阿陳太咧，佢就患上咗呢個情緒病，咁就係呢個抑鬱症咧，就加埋呢個焦慮症。咁樣阿陳生咧就為咗等佢老婆咧就可以即係叫做休養一下啦。咁啊，當然首先係叫佢老婆辭咗份工先啦，咁啊冇做嘢。咁之後咧，佢哋屋企咧就本來住喺市區嗰度嚟嘅。咁啊，但係陳生咧就為咗咧即係俾佢太太咧有一個咧就更加安靜嘅環境咧，就即係去療養下啦。咁就結果咧，就佢哋就搬咗去咧元朗咧一間村屋裏邊呢度住。咁啊，佢哋租嘅啫。咁啊，租嗰間屋咧，其實就有少少怪嘅。咁啊，但係當時佢哋都冇太在意。咁因為咧，首先就間屋咧，就唔知點解喎，好似其實應該只可以起2層定唔知點樣，因為我都唔熟。咁但係總之間屋咧就有3層嘅。咁樣個業主咧就淨係咧就租俾阿陳生咧，佢哋咧就即係地下，即係我當1樓啦，地下係。咁啊，就係1樓同2樓嘅啫。咁啊，3樓嗰1層咧，佢哋條樓梯咧，即係佢本來係有條樓梯可以上到去嘅，但係呢條樓梯咧就俾一啲木板門咧就封住咗嘅。咁個業主就同佢講，佢話因為佢嗰個天台同埋個3樓咧，其實就日久失修啊。咁啊，就變咗咧就唔係咁方便上去，即係亦都唔可以租埋俾佢哋。咁啊，所以就純粹就租咗1樓同2樓俾佢哋嘅啫。咁啊，由於阿陳生同陳太佢哋都覺得即係成層樓咧，其他地方即係1、2樓嗰度咧，佢哋都好滿意，加埋個地點都 OK。咁啊，佢哋就收尾就冇在意話即係上唔到3樓呢樣嘢啦。咁啊，算數嘅。咁啊，開始咧，收尾佢哋就開始搬入去住啦。咁啊，希望就過一個新嘅生活啦。咁但係咧，點知咧就搬咗入去住之後咧，陳太個病情咧就不但止就冇好轉到啊。咁就即係收尾個情況咧，就直情係好似惡化咗一樣。咁因為咧佢就唔使翻工啊嘛，咁佢咧就成日咧就一個人喺屋企啦。咁當佢個仔翻咗學之後，就即係得佢一個。咁佢就有時夜晚佢先生佢哋翻嚟之後咧，佢就會同佢哋講咧，就話佢哋間屋咧就好奇怪，即係好似唔止佢哋住咁啊，好似仲有個人喺度咁樣。咁佢話咧，即係成日咧都會見到啲人影咧喺度閃嚟閃去咁樣經過啦。咁啊，由於咧阿陳太本身咧就係教徒嚟嘅，咁所以咧佢又唔係好信神鬼嘅嘢。咁但係咧佢見到呢個現象咧，咁佢都解釋唔到。咁但係咧佢就即係覺得，即係可能係唔知係咪係有啲人啊走咗入去，真係即係真係實體嘅人。咁啊，即係成日喺度咁講啦。咁啊，陳生咧就個心裏邊梗係諗啦，即係好明顯佢老婆嘅情緒病就嚴重咗啦。即係可能就呢啲根本上就係佢老婆自己幻想出嚟噶啦。嗱，咁但係其實呢一個咧就應該就係陳生嘅一個對於情緒病嘅一個誤解啊。因為其實咧，如果佢抑鬱症同埋焦慮症咧，照計就唔會咁樣幻想個人出嚟嘅。因為呢啲基本上就去到精神分裂咧，先至會有咁樣嘅情況出現。咁啊，呢樣我哋唔好講啦，唔好講得咁專業啦。咁啊，講翻佢哋屋企嘅情況啦。咁總之咧，阿陳太咧就係個情況就越嚟越差，即係佢喺間屋裏邊咧就成日都係誠惶誠恐咁樣啊，即係成日都覺得好驚咁。有陣時咧，佢會捉住個樂仔咧喺個廳度咧坐喺度嘅時候咧，就同佢講話，叫佢唔好上樓啊，話樓上嗰度好似有人啊，叫佢唔好上去。咁啊，要收尾咧就要即係個仔陪佢過咗好一段時間，可能你半個鐘至1個鐘咁樣啦。咁啊，佢嗰個情緒咧先平復咗，先至話而家上得去啦。咁啊，先至俾佢個仔咧咁啊上去。咁啊，呢樣嘢咧其實就即係除咗呢個其中一件事係咁樣嘅咋，即係相似嘅事咧就不斷喺度發生緊嘅。咁所以咧令到阿陳生咧同個樂仔咧都非常之困擾，佢都好擔心佢媽媽嘅病情啦。咁啊，整體嚟講咧，即係佢一家人嘅氣氛咧都唔係咁好噶啦。咁啊，但係咧，收尾直至到有一日，
咁啊係啊，樂仔咧一個人咧就喺2樓咧，佢間房裏邊咧就做緊功課，下晝即係放咗學嘅時間嚟嘅。咁啊，佢就做咗下功課，突然之間咧就聽到一啲咧，即係嗰啲咁啊敲門聲。咁啊轉頭一睇，咁啊又發覺即係唔係佢媽咪敲佢道門啦。咁啊佢又奇怪咁啊行出去門口嗰度睇下，咁啊冇人，成條走廊度即係，因為其實佢嗰個雖然係村屋，但係即係個面積唔係好大，個走廊都好短嘅啫，即係一眼就望晒噶啦。佢有2間房咁樣。咁但係咧過咗冇耐咧，佢又聽到咧。又係咁啲敲門嗰啲咁嘅聲，咁佢又奇怪啦，佢喺邊度敲門咧？咁佢細個咧就唔係咁識嘢啊嘛，咁啊好奇心大，咁佢又跟住嗰啲聲音咧咁去揾，咁慢慢行下咧，佢就行到咗嗰個去3樓嗰條樓梯嗰度嚟。咁之後咧嗰剎那咧，阿樂仔咧就去到望向3樓頂嗰個即係嗰度木門啦，即係鎖住咗個封閉咗個3樓嗰度木門啦。咁啊原來咧嗰啲確確聲咧，即係佢收尾又再聽到喎，又係咁樣。咁啊搞到啦，阿樂仔咧就即係聽到啲聲就由嗰道門傳過嚟，即係嗰道門嘅後邊啦。如果嚴格嚟講，應該話，咁我開始咧就好奇怪，咁佢咧就慢慢咧就行上嗰個樓梯，佢想睇下咧究竟發生咩事，即係究竟係有賊入咗屋啊，定係嗰道門即係發生啲咩情況？點解會無端端發出啲咁嘅怪聲啦？咁啊就喺個時候咧，佢慢慢咧就行到上去咧嗰個門前邊啦。咁啊亦就喺個時間咧，嗰道門咧又嚟咯，又喺度敲。咁啊，我樂仔咧，佢細個啊嘛，咁佢又唔知點應對噶嘛，咁佢啊嗌咗2聲啦，佢話喂，後邊係咪有人啊？你係邊個啊？咁樣，咁但係咧就冇人應佢，咁啊仍然咧反而即係回應佢嘅咧，又係嗰啲咁啊3下嗰啲咁嘅聲，咁啊樂仔咧就呢剎那咧，佢都唔知點啊，即係你講佢又唔應你，但係嗰邊係繼續發出呢啲聲，咁咧佢跟住所以就做咗個咧就即係好直線反應一個動作嚟。佢又走埋去同門度咧，佢又敲3下喎，又確咁啊，佢又敲咗3下喎。咁啊，敲完之後咧，嗰道門咧又確咁啊，又敲3下，好似兩邊咧開始有啲聯繫，即係有啲溝通咁樣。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咧，樂仔係覺得好，即係點講咧？即係佢仲係小學生，佢即係覺得都唔係咁驚，佢反而覺得好奇怪。之後佢又繼續佢嗰邊喺度確咁喺度敲啊。咁啊，點知咧就佢敲完嗰一次之後咧，停咗好耐，嗰邊都冇回應。咁點知突然之間過咗幾秒鐘之後咧，突然之間就砰砰砰3下咧，好大聲嘅聲，即係比頭先個敲門聲咧大好多。咁啊，樂仔嚇到成個即係嚇咗一跳啦，就向後咧就褪咗一褪，咁啊跌落樓梯。咁啊好彩咧，就喺剎那咧，原來呢個時候咧，阿陳太啊，即係佢媽咪啊，已經去到佢後邊，佢一手咧就扶住阿樂仔，之後咧就攬住阿樂仔咧，就即刻咧走落樓梯，同阿樂仔講，佢話快啲走，快啲走啊！嗰度唔去得噶咁樣。咁之後咧，佢就帶住個樂仔咧，就走翻落去咧，就直情廳下邊嗰度，仲走出咗屋企門口。咁啊，呢個時候咧，阿樂仔啊同阿陳太兩個都喺度索，即係唞晒大氣咁喺度索氣啦。咁啊，之後啊，樂仔就問佢媽咪啦，佢話媽咪嗰度頭先3樓啲咩事啊？之後啊，媽咪就話啦，佢話唔係叫咗你唔好上3樓咧，做乜上去啫？之後阿樂仔就話啦，我聽到啲敲門聲啊嘛，所以好奇咪上去咯。之後佢媽咪就講啦，佢話你都聽到嗰啲聲啊？之後樂仔話係啊咁樣。之後咧咁啊，佢媽咪就諗咗一諗，咁啊覺得咧，即係原來其實佢媽咪一早咧已經聽過呢啲聲噶啦。不過咧，佢因為知道自己有情緒病啊嘛，佢就以為自己有幻覺，咁所以咧佢就覺得係自己有事，所以佢就咁耐都冇講過出嚟俾人聽。但係就估唔到咧，今次咧連樂仔都聽到。咁之後咧，收尾就佢哋就唔夠膽翻入屋啦。結果就等到佢先生放工翻嚟咧，先至一齊再入個屋。咁啊，將成件事就其實喺屋外邊已經講咗俾佢先生聽噶啦。咁啊，陳生之後就即係一家之主啊，咁佢就走上去啦，去到首先去檢查下，咁啊去到3樓嗰個木門度啦。咁啊，佢一下路行上去都冇聲嘅。咁啊，佢跟住咧就即係聽完佢哋咁講之後咧，佢又走去到門度咧，又確咁樣喺度敲咗3下。咁但係咧，點知道門咧就後邊就冇反應，冇任何反應嘅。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咧，就收尾佢就話，即係同佢老婆同仔講啦，佢話可能你哋聽錯啫，應該冇事嘅。咁啊之後就同佢哋落翻廳。咁但係咧，其實咧阿陳生咧已經打電話俾咗個業主噶啦，就問佢咧其實究竟佢3樓度有啲咩問題，即係點解又唔俾佢哋住，而家又好似發生咗啲古怪嘢咁樣。咁之後咧，個業主咧反而咧就好淡定咁話。佢話冇嘢喎，真係冇事嘅喎，嗰度即係日久失修，冇裝修到，即係所以佢又費事租出去咁解嘅啫喎。咁啊算啦，咁佢爸爸都唔理住。
咁件事咧就叫做咧，好似佢安撫完佢個老婆同個落仔之後咧，咁啊算數。但係其實個心裏邊咧，可能諗緊咧，其實間屋都有啲唔多妥噶啦，可能要搬嘅。咁但係咧都未落，即係未係好揸得定主意，因為啱啱搬嚟冇耐啫嘛。你咁快走咧，你即係啲上期按金冇晒噶嘛，咁啊好麻煩。咁啊算啦，收尾又日子繼續係咁過。咁啊收尾直到有一晚，咁喺半夜嗰個時候嚟嘅。咁啊樂仔咧就半夜想去廁所，咁佢咧，但係佢間屋嗰度，我唔知點解佢嗰個，即係我都係聽翻嚟。咁佢嗰個情況就好怪嘅，個廁所喺地下嘅，咁佢係一樓嗰度嚟嘅間房，咁所以佢要去廁所咧，佢要落地下嗰度。咁結果咧佢就落地下啦。咁啊當佢落到地下嘅時候咧，就見個廳嗰度咧就熄晒燈噶嘛，夜媽媽瞓晒覺。但係咧佢就見到有個人影喺度。咁個人影佢心尾，佢初下一下嘅，點知心尾就再定一定神睇翻清楚，原來佢阿媽嚟嘅，即係佢阿媽又坐咗喺個廳度嚟。咁啊又係嗰種咧，就係望住個電視機，但係電視機係冇開啦，就個樣就喺度發呆咁樣。之後佢嗰時佢心諗死啦，媽咪又嚟了。咁啊因為佢本身細個啊嘛，佢唔識點處理噶嘛，即係唔似係阿陳生啊嘛。咁佢諗住算啦，佢嗱聲去完廁所就即係諗住走咁嘛，當睇唔到咁嘛算數。咁啊！但係點知咧？當佢落到地下嘅時候咧，都即係未經過個客廳。跟住咧，嗰個佢阿媽咧就突然之間出聲，佢就同阿樂仔講：佢話樂仔啊，你快啲過嚟我呢邊啦！咁啊呢個時候咧，樂仔一聽咧就俾嚇咗一下，因為咧個情況好難，因為其實有啲難解釋嘅。佢明明嗰個女人發出，即係佢阿媽發出嗰把聲係佢阿媽把聲嚟嘅，但係樂仔就講翻咧，佢講嘢嘅語氣咧就同佢媽咪咧係完全唔同嘅。即係我諗大家應該明啦，即係聲音還聲音，即係我哋講嘢把聲好相似，呢樣可以理解啊。咁但係其實我哋每個人講嘢有自己唔同嘅語氣噶嘛。咁或者你即係可能如果你接觸唔多普通人，就未必咁容易認到對方嘅語氣。但係如果你話親人的話咧，佢講嘢啲語氣如果唔同咗咧，其實你係會好即係覺得唔同咗嘅。咁啊而阿樂仔咧亦都係真係有呢個感覺。咁啊而就喺呢個時間咧，佢媽咪咧又再叫佢咯，又再叫佢快啲過嚟佢嗰邊。咁啊，仲擰轉頭望住佢添。但係嗰陣時見到佢阿媽個樣係正常嘅，即係唔係啲咩恐怖樣嚟。咁應該都係正常人咁樣咯。但係就喺呢個時候咧，突然之間樂仔咧就聽到咧佢後邊啊，即係樓梯上邊咧，突然之間咧又聽到佢阿媽把聲。之後咧佢阿媽話：喂，樂仔，你快啲上翻嚟。之後咧，阿樂仔即刻轉身望上去啦。咁啊，發覺佢阿媽咧就企咗喺2樓嗰度樓梯。咁啊，正係喺度急步咁樣就行緊落嚟，就同佢講：佢話樂仔啊，嗰個唔係我嚟噶。咁啊，樂仔呢個時候咧就呆咗啦，即係點解突然之間出現咗兩個阿媽？即係個客廳又有一個，之後樓梯上面有一個，喂，咁都唔知邊個係真。咁啊，佢都一時間真唔知點算。而就喺呢個時候咧，喺樓梯上邊嗰個阿媽，但係嗰個阿媽就咩啲嘅，咁佢即係佢一路同樂仔叫阿樂仔上翻去噶嘛。咁啊，樂仔講翻就係咧，佢嘅聲音同語氣咧就真係似佢阿媽嘅，係完全一模一樣。咁喺呢一剎那咧，佢自己憑直覺個感覺咧，就覺得應該樓梯上邊嗰個咧先至係真係佢阿媽。即係佢即刻就諗到咁樣之後，就乜都唔諗啦。咁啊，轉身咧就走翻上樓梯。咁而佢阿媽亦都已經係行到落嚟。咁又係咁樣攬住咗個樂仔咧，就帶咗個樂仔咧，就翻去佢嗰間房，即係佢同阿陳生間房。咁之後咧，阿樂仔嗰剎那先至有啲驚，即係話咁，即係話頭先客廳嗰個阿媽邊個嚟㗎？咁之後話佢嗱一聲梗係叫醒咗阿陳生先啦。咁阿陳生咧醒咗之後咧就話啦，即係咁啊話係咪你哋搞錯啊？咁於是乎佢落去樓下睇一睇啦。咁啊點知咧落到樓下咧就見唔翻嗰個女人喎。咁啊但係咧收尾佢上翻去之後咧，佢都知有唔妥嘅，因為咧算啦，我假設你阿陳太真係有情緒病影響有啲唔妥，但係樂仔冇噶嘛，點解佢都會見到啲咁樣咧？咁啊好明顯間屋有啲唔妥啦。咁於是乎咧，佢阿爸就即刻話：算啦，咁佢哋鎖埋咗房門，咁啊瞓到第二朝。佢話聽日佢會揾，即係會揾下啲師傅幫下手嘅。咁啊，因為初時陳太佢本身係基督徒嚟噶嘛，咁佢又唔係好信呢啲嘢。咁啊，佢其實佢有阻止過陳生嘅。咁但係一來咧，就佢本身有病起身啦，即係佢本身嘅氣勢都唔係咁夠啦，即係好難咁堅持啦。二來而家眼前發生嘅事咧，亦都真係遠遠超乎咗佢哋嘅即係認知之外。咁就後尾咧，陳生真係託朋友就揾到個師傅嚟，咁啊嚟到之後咧就叫佢哋就成班人就出去間村屋外邊，咁啊叫佢等佢，話陣間即係又係嗰啲例人嗰啲啦，即係話陣間你聽到啲咩聲都唔好入嚟，即係等佢出嚟為止咁樣啦。咁佢哋以為嗰個師傅會搞好耐啦，
咁點知咧個師傅又唔係喎，佢搞咗咧2-3個字啫，咁啊開門出翻嚟啦。咁啊即係話陳生即刻走過去問佢哋點啦。咁跟住阿師傅就話啦，佢話呢度唔方便講嘢，我哋去陣間揾個餐廳坐低，我哋慢慢傾啦。咁於是話陳生咧就開車啦，就車咗佢哋一齊咧就出咗去即係村出邊啦。咁啊揾咗間茶餐廳，求其坐低咗嘅啫。咁啊大家嗌完嘢飲坐低咗之後咧，阿師傅第一句咧就問阿陳生，佢話陳生你層樓咧你係買定係租㗎？即係話陳生就話我租啊，就咁話。咁之後咧咁啊個師傅就話咁啊好啦。如果係租咧，咁啊易解決啲。佢話咧，你哋快啲搬啦。之後咧，阿陳生話點解啊？佢話之後嗰個師傅就話嗰間屋裏邊咧真係有個靈體喺度。咁啊情況亦都唔係咁易搞，因為咧其實你哋如果係租的話咧，即係其實你哋只不過係過客嚟啫嘛。但係嗰個靈體咧，其實就喺嗰間屋裏邊咧好耐噶啦。基本上咧，即係佢已經係半個主人咁滯。即係你要趕走佢咧，就並唔係一件咁容易嘅事。因為咧，其實間屋咧，某個程度嚟講咧，即係其實都有佢份嘅，應該可以講話。咁所以咧，佢話：如果既然你係租的話咧，咁佢哋試下同業主講，即係話你間屋有污糟嘢，咁啊叫佢睇下肯退翻啲上期按金俾你。如果佢唔肯退咧，不過你都算啦，即係錢財身外物。咁你哋就盡快咧嗱聲搬嚟間屋啦。佢話嗰個靈體咧就即係佢就惡意唔係太大惡意，但係佢因為太悶啦。佢就成日咧會想同人接觸，咁應該咧就如果你再住落去咧，就會搞好多嘢出嚟噶啦。咁佢會唔會跟住落嚟而即係個情況變壞咧？亦都好難講得定。咁所以咧就最穩陣起見咧就搬。咁就話陳生同陳太佢哋幾個講，即係點一點頭都話好啦，都話有搬啦。即係你見到咁嘅情況，但係咧跟住咧師傅就話啦，佢話喺呢件事咧就易解決啦。即係你哋搬走應該就冇事噶啦，因為你哋搬嘅時候我會幫一幫你哋嘅。即係佢唔等佢唔會跟你哋咁樣。不過其實真正嚟講咧，佢都唔會跟你哋，因為佢都係想留翻喺間屋度嘅。咁但係咧問題就係咧，你太太咧好似有啲問題。之後咧陳太咧就即係我做咗我啦，我有啲問題，我有啲咩問題啊？跟住咧師傅就話啦，佢話你咧就其實俾啲嘢跟住咗。你個身體咧會唔會喺呢1-2年之內突然之間變得即係身體變差咗？咁之後話陳生就話係啊。即係佢其實身體上咧就冇事，但係咧佢精神上咧就有啲情緒病啊。咁啊之後個師傅就話啦，佢話其實而家啲人咧好興都係咁講噶啦，即係成日話情緒病。佢話其實唔係啊，但係你阿陳太你咧你其實係有啲污糟嘢咧跟住咗你啊。如果你唔介意咧，即係你上嚟我個壇度，我幫你搞掂咗佢啦。如果我搞完之後咧，應該就冇事噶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就冇啦。即係你即係科學個盡頭完咗，咁我唯有信玄學嘅啫。咁啊，結果收尾咧就陳太就雖然係基督徒，但係都首先佢就見到真係有啲咁嘅怪嘢啦，二來亦都本身真係有啲唔舒服。咁啊，佢哋都姑且一試啦。咁啊，真係去咗嗰個師傅個壇度咧，就俾佢搞。咁啊，收尾咧佢哋就做完啲法事之後咧，咁啊，收尾咧陳太咧就真係好翻咗，即係嗰啲即係除咗個人精神翻之外咧。佢做嗰啲情緒病、嗰啲抑鬱症啊、焦慮症啊，完全消失晒，乜都冇。之後個師傅就話：佢話係啊，而家好多人都誤會㗎，即係佢話呢啲即係其實就係鬼病嚟嘅。不過而家好多人咧都覺得係精神方面嘅問題。咁啊，而家就即係叫可以幫你叫清咗佢，搞掂咗佢啦。咁啊，收尾結果就係阿陳生、陳太佢哋成家人咧，就收尾好快就搬走咗㗎啦，已經。咁而好處就係咧，即係雖然佢哋冇咗啲錢。嗰日個業主都係唔肯俾翻啲上期按金嘅，咁但係咧就經呢件事之後啊，就結果就解決咗阿陳太嗰個之前啊患上咗情緒病嗰個問題，咁佢啊收尾就好翻晒，咁啊直情可以再翻工做嘢啊，乜事都冇咁樣，咁啊總算咧都係一個咧好嘅結局。咁但係咧嗱，呢度咧我都要，但頭先我已經特登咁即係加長咗嚟講噶啦，咁但係呢度都要特別重申一次啦。咁就如果真係遇到啲懷疑係一啲情緒病嘅嘢咧，嗱，我建議大家點樣咧，都係要睇翻啲正常嘅醫生，即係正統嘅醫生先。如果你話去到真係醫生睇完又食藥，即係各方面你先至覺得都係冇效的話咧，即係又係嗰句科學嘅盡頭嘅咧，就係玄學。你嗰陣時咧先至去揾師傅都未遲，不過咧就揾師傅咧最好就慎重啲啦，因為咧即係而家即係市面上就太多神棍啦。即係基本上都10個裏邊，你都唔知道究竟邊個係真師傅。咁啊，其實真係你要揾個真嘅咧，都唔係咁易。
咁可惜啊，即係我又唔係呢方面專家，我哋都冇師傅介紹，即係冇同啲師傅掛鈎嘅節目嚟，即係我都冇師傅介紹。咁啊，總之就即係如果萬一真係你親人朋友或者自己遇到類似嘅情況呢，就如果係睇完正統嘅醫生冇效之後的話呢，即係就試下向呢方面諗下啦，睇下會唔會可以搞得掂啊？咁好啦，咁啊呢個關於係另一個鬼病嘅故事呢，亦都即係到呢度啦。好啦，嗱，咁今次嘅節目呢就係咁多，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喺度提醒大家啦，如果大家本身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係聽翻嚟嘅靈異經歷都好啦，咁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呢，就可以投稿俾我嘅。咁啊投稿嘅方法非常簡單，你用文字啦，或者用手機錄音啦都可以嘅。咁啊只要之後呢就電郵去呢個電郵地址呢就可以噶啦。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呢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